弟兄姊妹平安，你好，我係曾國雄牧師，加拿大遠東廣播嘅中文部主任。首先喺呢個時候呢，先為你報告一個值得好開心、好感恩嘅消息，就係呢喺過去嘅4月同6月呢，我曾經出過2段嘅視頻。呢段視頻呢，都主要呢就係鼓勵呼籲大家喺過去嘅6月30號之前，即係我哋遠東廣播嘅財政年度結束之前呢，做一個特別嘅奉獻，因為我哋係面對一個相當龐大嘅需要嘅，就係需要籌到30萬或者35萬左右嘅奉獻呢，嚟去讓過去嘅呢一個財政年度呢係唔會出現赤字嘅。好啦，咁經過呢個呼籲之後呢，非常感恩，亦都多謝弟兄姊妹你哋嘅參與，你哋俾我哋嘅支持。咁喺我哋嘅年結嘅時候呢，我哋收到嘅奉獻呢係超越咗30多萬，以至到我哋過去嘅嗰一年呢，嗰個財政年度係冇任何嘅赤字出現，甚至有少許嘅盈餘添。咁呢個盈餘呢，將會繼續撥落去明年，即係過去嘅7月1號開始嘅新一年度嘅財政嗰度。咁呢啲金錢全部都會用喺中國福音廣播嘅裏邊。我哋盼望弟兄姊妹你繼續喺禱告裏邊支持我哋。好啦，咁嚟緊新嘅一年呢，也許你會問，過去嗰一年到底遠東廣播有乜嘢特別嘅成就呢？咁或者喺呢度同大家做一個好簡單嘅報告啦。詳細嘅報告呢，將會喺下一期嘅信橋呢，就會有多啲嘅資料同大家分享嘅。咁其實過去嘅數字呢，就係喺2025年嘅過去一年裏邊呢，即係2025年1月到12月呢嗰一年裏邊呢，我哋總共收到聽眾嘅回應呢，喺 download 即係下載節目，同埋同我哋有網絡上嘅聯繫internet 嘅聯繫裏邊呢，我哋大約收到超過700多萬嘅聽眾嘅回應嘅。咁呢700多萬嘅聽眾回應呢，係包括咗加拿大遠東咧、美國遠東嘅中文部啦，同埋台灣遠東同埋香港遠東呢4個地區，我哋所製作嘅節目而衍生出嚟嘅聽眾佢哋嘅回饋啦，同埋佢哋 download 就係下載節目嘅次數嘅。咁呢個點擊呢，係700多萬呢，比起過去咁多年呢，都唔算係話特別多。咁但係呢，唔好忘記呢，喺今日國內對宗教方面嘅活動呢，係都有相當嘅管制，同埋呢有相當嘅挑戰嘅。咁所以能夠喺咁大嘅管制同埋挑戰之下呢，有700多萬嘅聽眾嘅下載同埋呢點擊呢，其實都係一個相當令我哋興奮嘅一個回應嚟嘅。我都盼望弟兄姊妹呢，繼續為我哋國內嘅弟兄姊妹、國內嘅聽眾國內嘅朋友呢，嚟為佢哋禱告，因為喺各種嘅壓力之下呢，佢哋仍然堅守佢哋嘅信仰係非常難得。咁嚟緊呢一年或者有咩新嘅挑戰呢？咁或者好簡單嘅同大家分享一下呢，就係我哋嘅短波廣播呢。其實呢，過去喺開台以來呢80多年來呢，短波廣播呢，我哋叫 short wave 呢，其實都係遠東廣播一個非常重要嘅廣播嘅平台嚟。咁但係因為與時並進，科技嘅發展呢，同埋呢好多其他譬如話太陽嘅黑點嘅干擾等等呢，慢慢呢一種嘅短波廣播呢，係慢慢式微。事實上呢，收聽嘅人數亦都係越嚟越少。咁仲有呢，過去喺國內短波收音機呢係好普遍嘅，但係而家據我所了解呢，就喺國內要買一個短波嘅收音機呢，係需要實名登記等等，咁都係一番嘅手續。咁所以好多嘅聽眾朋友呢，也許都開始慣咗用呢個手機啦，或者我哋叫做呢個智能手機啦。所以呢，喺呢個網上廣播呢，又或者用手機 Apps 咧嚟去聽廣播呢，係非常非常之普遍。亦都有咁嘅原因呢，我哋亦都開始咗一個新嘅嘗試。咁喺呢個嘗試呢，就係大家都知道 AI 嗰個嘅發展呢係非常厲害。咁我哋遠東廣播呢都唔可以墨守成規，都唔可以固步自封。以前點樣做，我哋繼續日後都係咁樣做嘅。如果我哋繼續咁做呢，慢慢呢個嘅事工呢就冇辦法能夠與時並進。弟兄姊妹，咁我哋呢最近呢就嘗試呢係將我哋一啲嘅
廣播啦，又或者咧譬如話我哋有啲嘅電台嘅節目係講道嘅節目啦。因為過去咧用收音機咧只係有音頻嘅廣播，所以咧係睇唔到畫面嘅，只係聽嘅啫。咁但係因為呢個 AI 同埋 Internet 等等呢個科技嘅發展咧，我哋就可以將音頻加上視頻喎。咁加上視頻咧就令好多嘅節目咧能夠多姿多彩，特別對一啲小孩子嚟講咧，佢哋更加嘅有趣味。所以咧我哋好多嘅節目咧就加上咗呢個畫面啦。我哋嘅講道節目裏邊咧，我哋就需要有人手咧，就係將一啲嘅我哋叫做動畫等等呢啲，又或者 simulation 咧，就加落去嗰個嘅音頻裏邊。咁結果譬如話于牧師喺多倫多我哋嘅東岸嘅主任于牧師咧，佢好多嘅講道嘅。咁喺呢個 YouTube 裏邊嘅愛傳揚咧，你成日都可以睇見佢。過去就佢一個人喺度講道嘅啫。咁而家咧就係我哋嘗試咧，就係將佢嘅講道咧加入一啲嘅一啲嘅視頻一啲嘅有關係嘅影像咧，就讓到整個嘅廣播咧係新式不少。咁仲有譬如話喺啲兒童節目裏邊咧，我哋亦都一樣可以加一啲嘅我哋叫做 simulation 啦，即係咧一啲嘅活動動畫啦等等咧，啲細路仔睇嚟咧就唔會淨係聽啦，就會覺得好有趣嘅。咁呢個亦都係遠東廣播喺嚟緊呢一年咧，我哋着力會做呢一方面嘅將廣播從過去一個好沉悶嘅淨係聲音檔咧，加埋有影像咧，係希望能夠吸引更多嘅聽眾，讓我哋對呢個福音嘅信仰咧更加嘅有趣味。嗱，咁喺呢方面咧，我係好盼望弟兄姊妹咧，你繼續為我哋祈禱啦。咁當然要做到一個咁嘅果效咧，我哋需要好大量嘅 investment 各方面嘅投資啦，譬如話需要有人手啦，需要有其他嘅工具啦，等等呢啲都係需要金錢嘅。所以請你繼續喺禱告裏邊，喺經費裏邊成為我哋嘅支持。咁除咗呢個嘅發展方面咧，咁亦都特別向東岸嘅特別大多倫多市嘅弟兄姊妹咧，係有一個特別嘅邀請嘅，就係喺今年嘅9月13號禮拜日，我哋咧就係呢個世紀豪宴有一個嘅晚餐聚會。咁呢個聚會咧係一個異象分享會。今年咧我哋將唔會有特別嘅講員，反而咧我哋有一套35分鐘嘅視頻咧係播俾大家嘅。咁呢個視頻咧就係同大家分享我哋一班同工佢哋侍奉嘅心聲，同埋咧遠東廣播過去經過咁多年來有好多嘅無論係牧者無論過去嘅同工佢哋花咗好多嘅心機心力嚟去承接上帝俾佢哋嘅嗰個嘅感動咧，嚟去參與遠東廣播嘅侍奉。呢啲嘅故事咧係非常之精彩嘅。盼望你當天晚上咧同我哋一齊嚟去參與呢個嘅聚會。喺呢個聚會裏邊咧，我哋時間係再講係9月13號晚上嘅6點鐘開始。如果你係想贊助餐券又或者咧預訂餐券又或者咧係查詢嘅話咧，歡迎你打電話俾我哋。你可以打電話嚟遠東廣播 Patricia 我哋嘅同工向佢索取呢啲嘅資料嘅。佢電話咧係905-940-8028，佢嘅內線咧係501。好啦，最後喺呢度咧，希望能夠喺9月13號喺多倫多見到你啦。除此之外，更希望你繼續為我哋嘅工作禱告。要嚟面對新嘅挑戰咧，其實唔係一件容易嘅事。仲有唔好忘記為我哋國內嘅同胞禱告，因為呢個工作咧過去咁多年來，我哋睇見上帝嘅恩典嚟去保守，以知道咧呢個係蒙上帝祝福嘅一個侍奉機會嚟嘅。好，喺呢度願上帝賜福俾你，再會。